好多謝你吓，好多謝你，賴先生，你好，賴生，賴生，請講。梁小姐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快啲講啦。喂，係請講，到你啦。到你梁小姐同阿吳生你好，係我覺得咁啊，買啲迷仔俾個客戶咧，等於入咗一個澳門嘅葡京賭場咁樣嘅啫。咁你咧就即係等於你揾啲錢做賭注。咁而家你賭輸咗。咁你可唔可以問賭場攞翻錢咧？賭場係清楚嘅，廿一點係廿一點呢個大細係大細，個遊戲規則好清楚㗎，賭場。咁而家啲遊戲規則好清楚㗎，你話俾你聽，咁樣你買。呢個唔清楚㗎，呢個唔清楚㗎，我試過啦。我試過啦，係唔清楚㗎。你唔能夠輸打贏要㗎嘛？我試過啦，佢話俾我聽係咁樣，其實實際唔係咁㗎。係咩？係啊，你試過未啊？如果你覺得導致錯誤嗰兩位銀行職員應該係刑事坐監啦，都過唔入嘅。個問題就係因為技術性俾證供啊等等錯咗啦，咁所以就出咗事啦。但係個問題就我頭先講啦，就出喺唔係出喺銀行職員嗰度，係出喺間公司，係出喺間公司嗰度，應該個老細去坐監先啱。因為呢個係一個結構嘅問題嚟。因為佢指使佢咁做噶嘛，其實。如果唔係佢點識講？又或者呢啲嘅基金經理係有一種嘅壓力咯，要交數噶嘛。佢唔係點識講啫？嗱，冇事嘅，你信唔信得過中國政府先？佢話你信唔信中國政府啊？因為裏邊有其中一項咧，唔知8間嘢咧，有一個就叫中國主權。你信唔信啊？佢會唔會破產啊？佢會唔會執笠啊？唔會啊嘛，唔會係咪真係好穩陣先？係最緊要就係話，即係嗰個消費者係有冇即係有冇清楚知道嗰個風險成分咯。即係呢啲説法咧，你令到嗰啲即係可能知識水平唔係好高嘅朋友咧，就覺得好似都真㗎，真係唔會出事㗎呢份嘢。係咯，係一啲嘅正常嘅投資嚟嘅啫嘛，咁樣。而且佢用債券呢個名，係啊，咁就係最誤導喺呢度啦。轉頭再傾。苦主大聯盟嘅發言人就話：對唔住，因為佢而家係一種即係結構性嘅制度性嘅誤導，我哋應該攞翻100%嘅。咁大家又點睇咧？銀行本身其實又即係其實佢今次所負責嘅其實又唔係好多，好少錢嘅，係咯，幾個 percent，至到10零個 percent 咁上下啦。李女士你好，李女士係請講啊。我而家即係18歲啦。咁我就唔係想講咩，但係我就係覺得。如果投資咧，其實唔係即係有得必有失啦，但係有失嘅時候，有風險嘅，一定有風險。冇得要求人哋一定要俾翻錢你噶嘛。係。如果係一個好正常嘅投資，譬如你買股票，個股票跌咗，咁譬如話跌咗9成，咁剩翻1成，咁當然你買股票就唔可以叫人哋賠啦，買外幣咁亦都唔可以叫人賠啦，買呢啲結構性產品，如果係好清楚嘅，亦都唔可以叫人賠啦。但係迷債點解會有？同其他唔同咧，就係佢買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咧喺呢一個即係新聞報道講咧，就係買嘅銷售手法出咗問題。你明唔明啊？銷售嘅時候可能有誤導啦，或者解釋俾嗰個即係消費者嘅時候咧，係講得唔清楚啦，甚至有啲可能會有一啲係隱瞞一啲資料啊等等咁嘅成分，咁所以令到出咗問題就係咁簡單。但我又覺得就唔可以完全怪晒話另外一方，因為你買呢啲嘢嘅時候，你自己都有個責任去了解翻嗰個成件事背後嘅即係佢嘅情況係點啊，佢嘅即係佢。係咯，佢背後嘅資料係點？所以其實我覺得唔可以完全咁樣話。我又講一個資料俾你聽啦嚇，李小姐，就呢一類咁嘅迷債咧，即係有嗰啲所謂咩 CDO、CDS 呢啲咁嘅抵押品嘅迷債咧，喺外國嘅呢一個證監嘅規定咧，係唔可以賣俾一啲冇經驗嘅消費者嘅。即係換句説話嚟講咧，呢幾萬甚至超過即係唔知係10萬啊、8萬啊呢啲咁嘅受害者咧。其實佢唔應該係銷售嘅對象嚟嘅。點解唔應該係銷售對象？你明唔明啊？就因為太過複雜，唔係佢哋能夠理解嘅。但係喺香港，因為我哋嘅證監、我哋嘅金管局冇一個好嚴格嘅規管，令到啲銀行咧將呢啲產品咧，呢啲咁複雜、風險咁高嘅產品賣晒俾一啲本來係冇呢啲知識嘅消費者。問題係呢度啊嘛。如果唔係點解要賠咧？點解要回購咧？就係咁解啫嘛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咯，就係咁咯。我想講另外一樣嘢係，即係原本佢咪話賠翻7成咁樣嘅，6成到7成，6成到7成，但係即係嗰陣時佢已經話係最終方案㗎嘛。而家又有另一個最終方案，而家有另一個最終方案係話賠9成咁樣。我覺得點解佢會有咁多最終方案？係因為我覺得好似可能我咁樣講，大家會反感啦。但係我覺得好似大家有少少貪得無厭嘅感覺咯。OK， 你講邊個貪得無厭啊？銀行自己啊？我
我唔係你講啲小主啊，你係嗰啲消費者貪得無厭，我以為你話啲銀行貪得無厭添。哦，咁樣，OK。但係咧，你今次見到好明顯咧，就係銀行嗰度係有一個即係 agenda， 有一個即係底蘊嘅，就係話咧，嗰嚿嘢越嚟越值錢。特惠款項嗰度啊，就話嗱，你咧就收到呢甜頭咧，你就唔好再諗住告我啦，咁樣。冇錯。我諗咧就好多我哋嘅聽眾咧，就將呢個迷債咧，就當係譬如你買金啊，買匯豐啊，買渣打啊，或者係買呢個外幣啊，咁樣去做一個比較。好多人都講過投資嘛，投資你唔可以輸得一樣要㗎嘛，輸咗你係去問人攞錢咁。如果係咁簡單嘅話咧，根本冇回購方案。點解要回購方案呢？點解會回購完一次有回購第二次咧？就係好簡單，就係呢啲發出迷債銷售迷債嘅機構。知道自己做得唔啱，覺得理虧，驚俾人繼續告，影響聲譽，可能賠上好多嘅大量嘅金錢，所以嗱搞回購方案啫嘛。佢哋唔係做善堂噶嘛。而家有啲